如果你想同我傾偈，或者揾翻節目裏面提過嘅資料，可以上去 Facebook 度揾下我 AUBREYLA， 揾唔到唔使怕醜，send 個 message 俾我。星期四晚上8點鐘翻嚟同大家主持大觀園，你聽嘅係 AM430，我個名叫做 Aubrey。今晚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媒體節目啊。上個星期咧，同大家講咗2020年嘅日本電影《母親》啦。今晚咧，我想同大家分享呢套電視紀錄片集咧，就係 Anthony Bourdain 本世紀最重要嘅一個食評家嘅節目啦。咁就係 Parts Unknown 啦。Parts Unknown 咧係佢最長嘅電視節目，有成12季嘅。咁 Anthony Bourdain 咧已經過咗身啦。但係咧，佢有幾套唔同嘅節目嘅，另外有 No Reservations 啊咁樣啦。咁但係 Parts Unknown 咧，就係我個人覺得係最好睇嘅一套電視節目啦。佢有成12季咁多，都係講佢去唔同嘅世界各地啊，去食嘢啊咁樣啦。咁但係咧，點解我會覺得佢係咁重要，同埋即係佢係特別好唔同？我覺得佢唔單止係一個食評人咁簡單，即係唔係好表面咁樣咧，淨係好似我哋啲 food channel 咁樣，哇！就係呢間餐廳好好食啊，嗰間吧啲廚房好污糟啊，嗰啲咁樣，即係唔係咁表面㗎。佢咧係可以從喺食物裏面咧係講到我哋聽一個地方嘅風土人情啦，佢嘅文化啦，佢嘅社會啦，每一個文化要面對緊嘅一啲問題啦，同埋我哋作為觀眾可以點樣去盡一分力啊咁樣樣咧，咁佢都係涉足到，所以我覺得佢真係一個好重要嘅藝術家，一個文化人咯。咁佢亦都識得寫小説咧，甚至乎連 graphic novel 啦，即係嗰啲畫畫嗰啲咁樣樣嘅小説嘅故仔咧，佢都識寫嘅喎。即係我覺得真係哇，千年難得一遇嘅一個才子咯。即係我係一個要求好高嘅人咧，所以俾得我叫真係才子咧，你就可以想像到咧，喺呢一方面咧，佢嗰個才情咧係真係好高嘅。咁同埋咧，佢個主題咧係咁容易可以入屋，即係好少人唔中意食嘢噶嘛。咁所以用一個食物做切入點去觸摸你嘅心靈咧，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切入點咯。所以我覺得真係哇，佢去世咧非常之可惜啊，61歲就去世啦。如果佢唔走嘅話咧，其實佢仲可以為呢個世界咧係付出更多，因為真係佢嗰個才華咧係非常之洋溢嘅，真係佢咧會可以講到啊，去越南，跟住去秘魯，跟住去東京，跟住去香港，跟住去啲美國嘅南方小鎮，跟住去非洲嘅內陸食嘢咁樣樣。咁佢所以咧，佢講食嘢咧，其實已經係同旅行咧係完全分唔開嘅啦。你可以話咧，佢係一個 travel writer 又得，即係一個旅行作家又得；你可以話佢係一個食評家又得。咁佢自己本身嘅背景咧，佢係一個廚師嚟嘅，佢嘅家庭背景咧亦都係好好嘅，佢個教育背景咧係好好嘅，即係非常非常之傳奇嘅一個人生咯。咁所以咧，佢嗰個旅行嘅方式咧，唔係話淨係追逐啲哇，我要去呢個國家嘅 Michelin 餐廳嗰度食到幾勁幾貴幾靚嘅餐，佢唔係呢啲咁嘅嘢，即係呢啲係唔識食嘢，淨係識得錢嘅人先會做嘅嘢啊嘛。但係佢係真係識得睇書，識得欣賞當地嘅音樂，識得做定晒功課先至去一個地方。所以當佢走入去每一個街市，每一個佢探望嘅屋企，每一個街角嘅小店咁樣樣咧，佢可以同當地人咧一齊食飯啦，同佢哋傾偈啦，聆聽佢嘅故仔啦。因為佢已經做晒功課啦嘛，即係佢係一個博覽群書好叻嘅男人嚟嘅。所以咧，佢嘅節目咧唔單止係只係美食節目咁簡單，亦都係同文化啦、同社會啦、同歷史啦係好有關係嘅。咁所以即係我就覺得係好開心咯，睇到呢一啲咁樣嘅節目，唔係淨係除咗錢就咩都冇人先識睇嘅節目啦。咁 Bourdain 咧，佢嘅特色咧就係咧，佢係一個唔係咁 judgmental 嘅人嚟㗎，我覺得，即係佢唔係一個咁黑白分明啊，
好堅持己見啊，好牛頸啊嗰種咁樣嘅人嚟嘅。佢係一個即係喺文化上面、喺社會上面咧好有包容力嘅人嚟嘅。譬如我啱啱睇嘅一集咧，咁就係講佢去哥倫比亞度食嘢。咁跟住佢即係就講介紹哥倫比亞啲食物啊咁樣，咁咧就好正嘅望落去。咁啊跟住咧佢就同個廚師傾偈，跟住個廚師解釋俾佢聽啊，其實呢個鎮咧本來咧就真係好好㗎，我哋咧係好努力去煮呢啲嘢食嘅。咁但係咧因為即係毒品嘅問題咧，即係好多外地人咧係以為哥倫比亞除咗係販毒之外就冇嘢係同哥倫比亞有關㗎啦咁樣。咁所以始終就係一個即係無論係經濟上面、社會上面咧都係好難去將個國家係走翻出嚟呢一個典型化嘅軌跡嗰度咯咁樣。咁啊，Bourdain就問佢咁OK， 原來哥倫比亞有呢啲咁嘅問題，咁你覺得即係我哋作為一個美國人可以點樣做啊咁樣？咁嗰個廚師就話：咁其實你就要最低限度第一樣嘢咧，就係要美國咧要完咗呢個War on Drugs 先啊，因為你知唔知我哋種咗幾多毒品係送嚟美國㗎？咁如果你唔買咁多毒品，咁我哋咪唔會有咁多罪案啦喺呢度。咁啲細路仔就唔會連街都唔敢出，學都唔敢返啦咁樣。咁跟住Bourdain就話其實我以前都係一個癮君子嚟。其實Bourdain咧係 keep 咗毒好多年嘅。咁佢就解釋俾呢個廚師聽，佢話咧即係喺美國咧，其實係我哋冇可能會將毒品合法化噶啦，呢個係冇可能會發生嘅事噶啦。咁但係我都明白點解你會咁樣諗，但係我作為一個以前嘅癮君子，我就當然係唔希望呢件事會發生啦。因為毒品對我嚟講咧，嗰個荼毒咧係好深啊咁樣。即係你可以想像到咧，佢係一個有自己嘅見解，但係佢又會聽人哋講嘅一個人。咁即係成個節目咧就係咁樣樣嘅。咁即係佢會同一啲唔同國家、唔同文化、意見都唔同嘅人傾偈，去了解對方嘅角度啊，佢哋點解會咁樣諗嘢咁樣。咁我覺得作為一個中意諗嘢或者係學識點樣去包容嘅觀眾咧，咁呢一類型咁樣嘅節目咧，先至係有意思咯。即係你淨係識得晒啲呢度旅行呢啲嘢好食，或者哇呢啲去到咁艱難嘅地方我先去到，其他正常人係去唔到嘅。咁嗰啲咁嘅美食節目咧，即係只不過係皮毛嚟嘅啫。我覺得完全係冇意思嘅，因為我覺得每做一樣嘢嘅時候，即係無論你寫食評又好，你做一個電台節目又好，你做咩都好，真正想要嘅一啲就係尋求關於呢一個世界嘅答案。咁所以佢作為一個即係美國人啦，佢都幾靚仔嘅 team 嘅。咁而且係一個地位咁高嘅食評家係嘛，即係啲書又好賣得嘅咁樣。但係咧，佢去到啲窮嘅地方咧，佢係從來唔會用一個西方人優越嘅角度咧去睇呢啲我哋叫做 Global South 啦，我都唔知中文點樣譯 Global South， 即係以前就叫第三世界，而家第三世界就已經係一個過時嘅名詞啦。咁我都唔知點解釋，但係總之就係發展中嘅地方咯。咁佢係唔會用一個好優越嘅角度去睇呢啲地方。咁所以呢個就係即係點解我會覺得係好欣賞佢嘅其中一個原因啦。咁佢相信咧，其實生活咧係一種好謙卑嘅行動嚟嘅，即係佢係一個好 humble 嘅人嚟嘅。咁呢樣我亦都覺得係真係好 amazing 啊！佢嗰個地位係高崇到咁樣，即係全世界非常之出名嘅一個食家。基本上佢要咩女朋友都一定會揾到嘅，佢要幾多錢都一定會有嘅。咁但係咧，你可以見到咧，即係佢同啲唔同嘅人去傾偈啊咁樣咧，佢係個態度咧非常之謙虛嘅喎。佢要理解一啲世界嘅方式咧係好謙虛嘅，即係佢完全唔係嗰啲哇我係好叻㗎，我乜都識㗎，我同你傾偈咧係好似益咗你嘅咁樣。佢完全個態度咧唔會係咁樣嘅。所以咧食嘢又好啦，旅行又好啦，其實唔單止係講個食嘢嘅味道同埋個技術，亦都係一個文化嘅切入點啊！就係從食嘢可以知道其他人嘅歷史，
佢哋嘅家庭嘅記憶咧，佢會做好多一啲即係探訪啲當地嘅家庭啊，咁樣即係了解下佢哋家庭啊點解會有咁樣嘅背景啊，所以佢哋會煮啲咩食啊？原來佢哋上代咧係唔知避開邊一個戰亂，所以搬咗嚟呢個地方，跟住阿嫲就帶咗呢啲食譜過嚟咁樣，所以呢一代咧啲孫仔孫女咧都仲食緊呢啲嘢㗎，即係呢一類型咯。咁我覺得咁樣去了解外國嘅文化啦，好有意思。譬如咧，佢探訪 New Orleans 嘅時候咁樣啦，咁即係佢會去一啲地方式嘅餐廳，啲社區一啲即係街坊去嘅餐廳咁樣。咁跟住佢會即係同啲開餐廳嗰啲人咧去傾下，即係嗰個 Katrina 啊嗰個災情之後啦。對佢哋個餐廳嘅創傷啊咁樣，即係始終咧佢係最強調嘅咧就係去理解其他人嘅情況，同埋尊重同埋包容。咁所以佢除咗寫食物之外咧，佢又有寫下遊記，譬如佢出過一本書叫做 A Cook's Tour 啦。咁嗰本書咧就係關於佢去唔同地方度尋找完美餐廳嘅一啲旅程。咁喺書裏面咧，即係佢講好多，直情係即係旅途上面嘅一啲困惑啊，又有啊，即係譬如唔知對方點解會做啲乜嘢，唔知佢點解會咁講嘢咁樣，或者一啲驚喜又有啊，反思又有啊咁樣樣啦。咁其實佢係即係點樣開始佢同呢個食物嘅咁偉大嘅一個事業嘅咧？咁樣，我哋休息一陣，翻嚟繼續。如果你想同我傾偈，或者揾翻節目裏面提過嘅資料，可以上去 Facebook 度揾下我 AUBREYLA， 揾唔到唔使怕醜 ，send 個 message 俾我。第二次大觀園翻嚟啦，頭先咧同大家賣咗少少關子啦，講緊咧 Anthony Bourdain 啦，即係佢係一個才子嚟嘅，喺我心目中真正好有才華嘅一個才子咯。佢係唔單止係佢自己嘅 field， 即係佢自己嗰個行業就係食嘢啦，係佢識之外咧，譬如佢係講呢啲唔同嘅地方、唔同嘅文化咁，佢又會講下呢個地方咧，其實以前邊個作家咧都寫過啊，或者邊個作家咧，佢就係嚟呢個地方度特登去寫呢本書啦。點解咧？因為呢一個鎮咧好出名咧。就好多啲藝術家啊、啲作家啊會嚟嘅，咁佢哋寫書嘅時候咧，或者佢哋畫畫嘅時候咧，得閒咧就會去呢一間 coffee shop， 咁又會有啲咩嘢飲啦，你可以叫咩，或者會有啲咩食嗰啲咁嘅嘢啦。所以你當佢咧係用食物做一個切入點去了解人生，咁呢個就係佢嘅方法。所以我覺得佢好叻啊！咁佢嘅態度咧係好真誠，佢係一個非常之老實嘅人嘅，即係佢唔會扮自己咩都識晒咁樣，甚至冇佢係一個非常之老實咧講咧，佢早年咧就已經係吸毒啊，尤其是咧係用海洛因啦、可卡因啦同埋其他嘅藥物。咁我自己個人咧就覺得咧係因為佢做廚房嗰個年代咧好辛苦嘅，因為咧佢亦都講述咗咧佢做學生啊。又要寫嘢啊咁樣，跟住又要去做廚房啊咁，其實係好辛苦嘅，即係朝頭早晨咁早就要彈起身就寫嘢，跟住就去做嘢。咁做過廚房嘅人咧都知道，廚房係一個非常非常辛苦嘅行業嚟嘅。咁所以咧，佢描述佢早期生活嘅資料裏面咧，譬如佢會話佢自己咧係一個被毒品、酗酒、憤怒同埋自毀行為控制嘅年輕人，即係好可惜啊！真係一個咁有才情嘅男人呢，就可能係因為捱得太辛苦啦，咁所以佢就染上咗呢個毒癮。咁亦都係曾經因為毒癮啦，令到佢係要遠離呢個廚房啦，同埋喺佢嘅人生裏面咧，亦都係失去咗啲控制。咁佢成名咗之後咧，雖然係已經脫離咗呢個毒癮，但係咧仍然係帶住好多羞愧同埋反思嘅，成日都會提起，成日都會記得㗎。咁其中一本書咧，佢講廚房裡面嘅文化同毒品係唔知點解成日都黐埋一齊咧，就係佢嘅成名作《Kitchen Confidential》。咁《Kitchen Confidential》呢一本書咧，其實係佢
非常之老實嘅一本書咧，去講咧做廚房嘅一啲陰暗面咯。咁所以咧，佢其實一開始嘅時候，佢嗰個 introduction 咧，嗰個介紹咧，佢已經係話咧，我寫完呢本書之後咧，可能永遠都唔會可能咧有人請我再踏入去呢個廚房度做嘢嘅啦，咁樣咯。咁因為咧，佢呢本書咧係即係除咗講佢由童年時代開始咧，係慢慢已經學識咗食嘢之外咧，亦都講咗好多譬如廚房嘅亞文化啦，或者一啲職涯嘅起伏啊，一啲餐廳行業嘅生態啊，一啲料理世界嘅殘酷啊咁樣樣咯。咁同埋當然咧就係講佢點樣染上毒癮啦。咁佢話咧，即係佢細個嘅時候咧，點樣開始中意咗食嘢咧？就係有一次咧，佢話喺船上面咧，咁佢嗰陣時咧就同屋企人一齊去法國旅行，就坐呢個二等艙。咁所以我由嗰陣時開始就即係睇呢本書就了解到咧，佢係一個都幾有錢嘅細路仔嚟嘅嗰陣時已經。咁佢喺嗰個二等艙嘅旅程度咧，佢話就係第一次咧係俾呢個食物咧就係震撼咗。例如咧係食呢個法式嘅 vichyssoise 嘅湯啦。同埋咧食生蠔咁樣啦，即係細路仔喎，你諗下4年班喎，佢嗰陣時第一食生蠔咧，咁佢話咧就即係引起咗佢身體裏面嘅一啲轟動啊！咁跟住之後咧，佢就開始中意食嘢，中意了解呢個食物啦。咁於是之後咧，佢就去咗學廚咯。咁佢講嗰啲廚房裏面嘅文化咧，係完全唔係你想象中嗰啲，即係電視節目裏面好乾淨啊，或者係似酒店嗰啲記錄節目咁樣樣咧，好精緻啊，好似一個藝術家嘅 studio 咁樣，唔係嘅。佢話咧，你唔好以為廚房裏面咧全部都係呢啲好熱血好有大志咁樣嘅白人年輕學生去學廚啊，唔係啊！佢話咧，廚房裏面真正辛苦工作嘅人咧，係嗰啲厄瓜多爾人啦、墨西哥人啦、多明尼加人啦，同埋呢個 Salvadorian 薩爾亞多人做㗎咁樣，即係全部都係拉丁美洲嘅人啦。所以咧，佢話咧，其實你真正大部分嘅廚房咧係由啲移民啦、逃亡者啦、吸毒者啦、社會邊緣人造成嘅亞文化。點解啊？因為揾廚房工咧，其實好容易嘅，即係唔係講緊大廚啲工喎。你可能啱到步、啱落腳去一個新嘅地方，甚至乎未必有身份咁樣。咁可能你最容易揾到嘅黑市嘅工係咩呢？洗碗啦、清潔啦。呢啲工啦，咁所以廚房咧，其實咧，佢話咧，真正 power 呢啲空間嘅人咧，就係呢啲移民啊、邊緣人士啊咁樣啦，好多都係拉丁裔人啊。佢話，咁佢話咧，佢哋嘅運作方式咧，其實係接近軍隊同埋海盜嘅混合體。咁軍隊咧就大家都知啦，即係一個非常之男性主導啦，同埋講求紀律啦，要服從上級啦，係咪？但海盜喎，海盜即係無法無天嘅喎，係咪？賊喎咁樣啦，即係所以你諗係一個即係非常之情緒上好大壓力嘅一個空間嚟㗎。咁所以咧，佢話咧，粗暴啦、暴力啦、性笑話啦、傷痕同埋無休止嘅工作，同埋極端壓力嘅維繫秩序嘅方式咧，就係呢一個空間你會成日面對嘅嘢啦。即係你諗下，已經係非常之大壓力㗎啦。你唔好話喺度做，我睇佢本書咧，我已經可以想像到咧係幾辛苦咯。所以咧，佢話嗰陣時咧。一般人咧，佢哋重視嘅性格咧，就係要忠誠啦，要準時啦，要有紀律啦，同埋咧要唔好叫痛。廚房咧成日都有意外嘅，所以即係如果你怕痛啊，或者你怕辛苦啊咁嘅話咧，咁你就唔好阻住人哋揾食啦，真係。所以咧係一個好大壓力嘅地方嚟㗎。咁所以呢個我完全想像到點解佢會喺好年輕嘅時候就染上呢個毒癮啦。咁佢話呢，佢去過唔同嘅餐廳度打工，好多唔同嘅餐廳。咁佢亦都試過好多唔同嘅上級呢係教佢做嘢啦。咁佢就即係
各式其式咁樣咧，會嘲笑佢哋啊，批評佢哋啊咁樣啦。譬如咧，佢話咧有啲廚房啦，歐陸嗰啲老派嘅料理咧，就係好僵化嘅，即係你一定要跟到佢哋咩都十足咁樣，你唔同少少咧，佢哋都會話你唔得咁樣啦，即係意大利菜啊、法國菜嗰類嘢啦。咁亦都會係有好多啲濃重嘅醬汁啊，同埋一啲好機械化嘅流程。即係我睇到佢寫呢啲咧，我就突然間諗起 classical music 啊，即係一啲古典音樂啊，即係就係一啲好老式啦，即係你已經有晒呢啲傳統咧，係幾百年都冇變過，咁所以你一個美國仔入去學煮嘢咁樣，咁當然佢哋係唔會俾你有任何嘅差池啦。咁所以咧，佢就話咧，通常啲歐陸嘅老派咧就有啲咁嘅問題啦。咁啊，仲有咧其他啲廚房咧，又俾佢咧批評為咧，即係好高壓啊，同埋係侮辱式嘅課程。即係其實廚房咧，如果你係一個學師仔咁樣咧，你俾人哋問候阿伯母啊咁樣咧，呢啲係常有聽見嘅事啦。應該無論係咩文化，世界各地都係一樣嘅。咁所以即係你一定要面皮好厚咧，先至會頂得順呢啲咁樣嘅工作環境啦。咁佢話咧，佢亦都咧曾經去過南非嘅餐廳啦，海邊嘅餐廳度生活啦。咁啊，當時咧佢係由呢個洗碗工咧，就一路做到 line cook 㗎，即係都升咗職啦。一開始嘅時候要洗碗嘅啫。咁佢話嗰陣時住喺海邊咧，喺呢啲餐廳度打工啦。咁佢生活會包括一啲乜嘢咧？毒品、酒精、冇秩序、性愛、廚房文化嘅原型。即係廚房文化就係頭先你講嗰啲俾人侮辱啊，俾人問候你家人啊，好似軍訓啊咁樣嘅生活啦。咁另外即係你海邊嘅生活，你好多時候咧呢啲地方咧通常都會係點啊？都係啲旅遊勝地啊。除咗旅遊，其實可能冇咩其他嘅工業㗎。咁變咗你喺一個咁樣嘅環境之下咧，呢啲鎮仔啊咁樣生活咧，咁其實來來去去咧就會有啲咩咧？靚女啦。同埋毒品啦，係嘛？即係啲人開 party 嘅時候會有咩呢？酒啦，係咪？即係一個好唔健康嘅環境嚟㗎。咁但係呢，因為佢其實呢，佢唔係一個冇野心嘅年輕人咯，佢係一個對食物呢係好有熱誠嘅廚師。咁所以呢，佢都一路頂住咯。雖然係咁難捱嘅，即係去過唔同呢啲咁樣嘅環境，但係因為要學師啊嘛，咁所以佢都頂到咯。咁亦都係即係經過咗呢段時間之後呢，成為咗一個即係佢自己覺得自己係好捱得苦嘅一個人嚟嘅。咁呢，佢話呢，經過咗咁多年嘅餐廳嘅訓練呢，有一啲廚房嘅秘密呢，係所有人都應該知道嘅。咁係咩呢？休息一陣翻嚟繼續。如果你想同我傾偈，或者揾翻節目裏面提過嘅資料，可以上去 Facebook 度揾下我 AUBREYLA， 揾唔到唔使怕醜 ，send 個 message 俾我。第三次大觀園啦，頭先咧講到Anthony Bourdain 呢本書咧 Kitchen Confidential 廚房嘅秘密啦，係嘛？咁廚房究竟有啲咩秘密咧？咁樣咁佢話咧，其實有好多大量咧餐飲業嘅黑幕咧係好多人唔知嘅。咁佢話咧，譬如咧，你永遠咧唔好星期一嘅時候點魚啊，因為咧多數咧都係週末賣唔去嗰啲庫存咧就會喺埋度。同埋咧唔好點餐廳嘅 mussels 啦，即係嗰啲青口啊，同埋 brunch seafood 啊，即係星期日朝頭早嗰啲海鮮咧。佢話咧細菌保存不當同埋回收再利用嘅風險咧係最高嘅。同埋咧佢話咧呢個麵包回收再利用咧係常態嘅，即係死啦原來，哇咁恐怖嘅，即係可能你啲 rolls 咧嗰啲咪坐低咧可能會懟一個包俾你嘅，咁可能好多台都唔會食晒咁多個包噶嘛，咁其實嗰啲包咧可能會再利用咯，即係咁人哋可能摸過跟住又俾你咁樣啦。同埋咧
佢話咧，如果一個餐廳嘅廁所越污糟咧，代表佢個廚房咧一定會越污糟喎。咁呢個又幾合理喎，係咪先？即係如果廁所都唔 care 嘅話，咁廁所係俾人用，咁人哋都會睇到噶嘛，係咪先？咁如果廁所都唔清啦，咁廚房係唔會俾其他人用噶嘛，其他人係唔會睇到噶嘛，咁應該個廚房會更加恐怖啦。同埋咧，佢話咧 Chilean sea bass 啦，即係智利嘅呢個 sea bass 啦，通常都係冷凍貨，即係都 frozen 嘅，唔係真係新鮮嘅。同埋咧，呢個 swordfish 咧，通常都會有寄生蟲啊，所以咧就要小心啲啊！叫你嘅時候就，如果你唔想要啲唔係新鮮嘅，咁唔好叫 sea bass 啦，或者你唔 care 咁都冇所謂嘅。同埋咧，佢話咧，廚師咧其實係最唔中意週末嘅人客嘅。佢話咧，因為週末嘅人客咧，即係廚房裏面嘅工人咧，佢哋會係最嚴，佢哋覺得佢哋係即係最討厭啊。所以廚師真正努力嘅，即係會係比較細心咁樣去煮啲嘢俾你食咧，通常都係星期二至星期四。咁所以如果你想試一間你好中意嘅餐廳嘅話咧，就盡量唔好 weekend 去啦。試下2、3、4去，因為咧嗰幾日咧，可能你就真係食到係即係個廚師最有心機去整俾你食嘅嘢。咁另外咧，佢亦都話咧，即係做餐廳呢行，因為你知道做餐廳啦，其實可以話係一個浪漫嘅夢想嚟嘅，對好多人嚟講，即係你見一年咧，其實都有好多餐廳係新開，跟住又有好多餐廳關門大吉噶嘛。對好多尤其是中意食嘢嘅人嚟講咧，開間餐廳就係佢哋嘅一個夢想咯。咁所以咧，佢話其實佢記錄咗好多做餐廳老闆嘅幻覺同埋悲劇啊。佢話咧，如果係出於 ego 或者係中年危機而開餐廳咧，就往往係呢個破產嘅捷徑。咁呢個我又真係見過喎，係真係喎。尤其是有好多啲中意煮嘢食嘅朋友咧，都係即係可能虧咗自己份工嚇，就攞個退休金嚟開間餐廳玩啊咁樣樣。咁其實一嚟咧就係可能見佢哋就算唔執都會係即刻老得好快。突然間可能1、2年之後咧，見到佢好似係老咗10年咁樣。一嚟咧就係冇假放嘅，你自己落手落腳做嘅餐廳，你係1年365日都唔得閒嘅。同埋可能有職員翻唔到工，你可能陪緊屋企人都要即刻又翻去頂檔咁樣呢啲啦。所以其實係一個非常之大嘅投資，唔單止係金錢上面嘅投資，係你所有嘢都要瞓晒身落去做。除非你已經係直情好似嗰啲大公司咁樣，唔係自己落手落腳做啦。咁同埋咧，佢話咧呢個餐飲業咧，佢嗰個固定嘅成本咧係高啦，利潤咧係薄啦，勞動力咧係唔穩定啦，衛生嘅法規咧係好繁瑣嘅。咁呢個咧亦都係真嘅喎，即係我諗做餐飲業嘅朋友咧都可能會知道啊。尤其是勞動力不穩定呢個係非常之常見嘅。我啲朋友譬如開餐廳咁，我見到佢哋成日都話又要請人啦，或者請咗又唔掂啦，又要再請啦。即做餐飲業嘅低級職員嘅人咧，喺一個城市裏面咧，嗰個流動性咧係好高嘅。點解啊？因為佢哋可能係學生啦，或者係譬如 Hollywood 咁樣，好多都係啲演員啊，或者啲尋夢者啊咁樣咧。佢可能根本佢打你份工就係只係攞嚟生活，攞嚟交租。咁但係譬如佢揾到第一個角色啦，終於紅啦咁樣，咁佢就唔 do 噶啦嘛，咁你又要再揾。咁你呢啲人咧出入咧係好多嘅喺餐廳，所以你係成日都要 train 啲新人啊咁樣，其實係好唔穩定嘅嗰個勞動力。同埋咧，Bourdain就話咧，佢話嗰個失敗率咧係好高嘅，因為咧有好多老闆咧，佢會喺呢個恐慌中咧，會不斷咁樣去換菜單。換呢個策略係導致咧係更快嘅毀滅咁樣。即係我哋睇Gordon Ramsay 嘅 Kitchen Nightmares 啊，即係唔知大家有冇睇另外一個食物嘅 show 啦，就係講名廚咧Gordon Ramsay 咧去唔同嘅地方啦，就係去拯救一啲將要倒閉嘅餐廳嘅咁樣。咁裏面嗰啲老闆咧就通常都係好硬頸嘅，即係譬如明明
個顧客都唔中意你以前阿嫲呢個菜單㗎啦，已經過晒時㗎啦。咁但係咧，可能咧呢個老闆由細到大都係食開呢碟嘢嘅咁樣，咁佢就覺得呢碟嘢有乜理由唔好食？呢碟嘢係全世界最好食嘅意粉嚟嘅咁樣，即係呢一類型咁樣嘅老闆咧，係喺呢個行業裏面係好多嘅，因為佢哋就係對食物有熱誠，佢先會做呢咁嘅嘢啊嘛。但係咧，好有熱誠嘅人咧就未必會聽人講嘅，咁所以咧佢哋咧就有陣時咧會好硬頸啦，有陣時咧會唔肯轉啦，有陣時咧會轉得太快，永遠都會覺得自己啱，咁所以咧就會導致個餐廳咧係毀滅得更加快。咁所以咧佢話咧，即係佢做咗餐廳咁多年咧，阿 Bourdain 咧佢就係見到啲唔同嘅餐廳咧就係咁樣樣，於是咧就一間一間咁樣倒閉。如果你想同我傾偈，或者揾翻節目裏面提過嘅資料，可以上去 Facebook 度揾下我 AUBREYLA， 揾唔到唔使怕醜 ，send 個 message 俾我。最後一次大觀園啦，頭先咧同大家講Anthony Bourdain Kitchen Confidential 呢本書啦，即係淨係睇呢一本書，我已經覺得真係好特別啊！原來佢係講咗啲社會現實出嚟啊，其實。喺廚房學嘢咧，唔係你想象中嗰啲好有熱誠好浪漫咁樣嘅後生仔，佢想做呢個四季酒店嘅頭廚，唔係嗰種中產嘅 American Dream 嘅美國夢嘅古仔啊！佢講緊呢個咧係拉丁裔嘅移民啊，講緊粗口洗緊碗啊，嗰啲勞動人口咧就係真係 power up 我哋個廚房嘅人啊！真係推動緊我哋個廚房嘅人啊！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好尊敬佢啊！我覺得佢可以講到一啲有意思嘅社會現實出嚟咯，唔係只係堆砌一啲好商業、好假嘅一啲夢想出嚟咯。咁咧，譬如同你哋埋下關子啦，即係嗰啲唔同嘅地方佢去過咁樣樣啦，咁亦都唔係話咁常見嘅地方啦，譬如 Parts Unknown 佢會去伊朗、去牙買加、去印度嘅賓州、緬甸啦、耶路撒冷啦、秘魯啦、古巴啦、埃塞俄比亞啦、寮國啦，即係呢啲唔係一啲普遍嘅旅遊節目或者飲食節目會介紹嘅一啲地方咯。咁佢仲要係唔係單止淨係介紹當地嘅美食，佢係再深入咁樣去，即係譬如探訪呢啲家庭啊，同啲廚師傾偈啊，同啲食店嘅老闆傾偈啊，同當地嘅人傾偈啊咁樣啦。咁或者咧，即係佢會做咗好多啲功課咧，譬如佢介紹呢個摩洛哥嘅 Tangier 咁樣啦。咁咧佢會即係睇晒啲書咧，佢會話William Burroughs 即係美國一個前衛迷幻科幻小説家啦，非常非常重要嘅寫一啲關於吸毒嘅經驗嘅小説家啦。Paul Bowles 一個美國嘅作曲家同埋小説家啦。Rimbaud 法國嘅作家。Verlaine 法國嘅作家。The Rolling Stones 大家都識啦。Mick Jagger 同埋 Keith Richards 嘅 band 啦，即係佢會話咧呢啲作家音樂家 artist 咁樣咧，佢哋以前咧都會就匿去 Tangier 呢個摩洛哥嘅鎮仔嗰度咧，就匿埋咧就去創作寫嘢啊。咁佢喺嗰度咧，佢寫咗啲乜嘢啊咁樣，譬如 Burroughs 咧，咁佢會讀翻出嚟啊咁樣。跟住佢話咧，所以咧我就會跟翻佢嘅呢啲著作咧，就去呢條街度咧，就去揾下呢杯咖啡咧，原來係咁樣嘅，或者當時咧佢哋會食啲咩甜品嘅嗰啲咁樣，即係呢啲係。就算我自己已經係一個文學嘅 PhD 咧，我都覺得佢係一個非常非常之 well-read 嘅一個才子嚟嘅，真係冇得彈啊！即係所以一個節目咧做得咁好咧，嗰啲功課做得咁好嘅一個才子咧，佢去世嘅時候咧係非常之大嘅一件事嚟㗎，即係尤其是係佢啲 fans 或者啲喜歡佢嘅
評論嘅 foodies 啦，我哋叫做即係中意食嘢嘅人啦，中意旅遊嘅人啦，咁樣咧都會認為係一大嘅損失咯。咁所以咧，佢過咗世之後咧，佢嗰個長年嘅合作伙伴呢，一個叫做 Laurie Hoolever 嘅伙伴咧，就幫佢咧係完成咗佢一啲旅途嘅筆記，咁就再出多本書叫做 World Travel， 咁就係將佢以前寫過講過嘅嘢啦，同埋佢對紐約啊、巴黎啊、上海啊、布宜諾斯艾利斯啊、亞曼沙漠啊呢啲唔同重要嘅地方啊，咁樣呢，就即係將佢嗰個視覺呢係帶翻喺文字嗰度，同埋呢收錄咗佢啲朋友啊同埋啲家人咁樣嘅補充嘅文章啊、插畫啊咁樣咯，就係即係當係一個對佢最後嘅一個致敬啦。咁而Medium Raw 咧，即係另外一本書啦，中文可以譯做半生熟，我都唔知點譯 Medium Raw 半生不熟。咁咧呢本書咧就係即係佢寫完 Kitchen Confidential 一段時間啦，咁亦都個人係年紀大啲啦，咁咧佢就即係好多嘢咧係去重新審視翻咧10年間咧佢對食物啊、媒體啊嗰啲嘢嘅反思啦。譬如咧佢會批判咧，即係媒體係將食物咧係變成一啲好虛假、好華麗嘅嘢啦。佢3個最主要嘅電視節目咧，除咗Parts Unknown 之外咧，就有 The Layover 同埋 No Reservations。The Layover 同埋 No Reservations。咁咧有興趣嘅朋友咧，即係可以上去各大呢啲 streaming services 都好容易可以揾到噶啦。咁希望你哋有機會去 check out Bourdain 嘅節目啦，因為一啲都唔悶㗎。佢嘅節目咧係非常之有內容，我哋就咁開住咧，一路開住一路摺衫啊、亂衫啊、洗碗啊咁樣咧，都係好有娛樂性㗎，一啲都唔悶㗎。下個星期再翻嚟喺大觀園同大家見面啦，拜拜。